好，咁啊又講八字啊。咁啊八字命理中咧，五行缺金咧就並不是意味着咧會有負面嘅重大事情發生，表示咧命主在某方面可能需要補充金嘅元素，咁啊達到五行平衡嘅關係，咁啊進而咧就發展出自己嘅潛力同埋改善運勢。咁以下咧就係講緊五行欠金嘅人生影響同埋呢個命理分析嘅改善建議。第一點，我哋會講五行八字嘅關係；第二點，我哋講五行缺金嘅定義。第三點，對人生各領域嘅影響。第五點，改善嘅建議、總結同埋呢個展望。五行與八字嘅關係，五行咧係講緊金木水火土嘅，咁八字咧就係講緊日月年月日所做嘅天干地支。五行平衡咧係一個學説嚟嘅，人生咧以達呢個五行平衡嘅關係咧，就會得到一個比較合適嘅生命嘅活動，又唔係太好，又唔係太差，但係好平穩咁過渡人生。五行缺金嘅定義咧，其實咧就係、首先你要明白缺咗金會點咧咁樣。首先金嘅象徵係乜嘢先？象徵係結構、秩序、邏輯思維、果斷性同埋責任感，係咪真係咁呢？嗱，以我個人認為呢，一個能夠趨吉避凶嘅人呢，五行欠金嘅人呢，佢會調轉咗嘅，個人呢變得更加有邏輯思維，更加果斷，更加秩序。即係話呢啲咁嘅邏輯思維係佢需要嘅。就唔係話佢天生就冇咗呢樣嘢啊！記住，即係話咧，五行缺金，金嘅定義咧就係呢啲果斷性啊、責任感嘅問題啦。嗱，可以改善嘅就係邏輯思維啦，當然係，但係咧果斷性同埋個責任感咧，就係天生上咧就比較缺乏啦。即係一個就係性格上嘅缺陷，一種咧就係話你可以改善嘅東西。缺金嘅影響咧，可以導致相關嘅特質不足，影響人生嘅各種表現，即係佢個果斷性同埋責任感啊嗰啲就冇辦法改變嘅。但係邏輯思維咧就應該可以。一個人嘅邏輯思維咧就可以訓練嘅，但係佢嗰個果斷同埋責任感就好難做得到。事業方面咧發展受限，呢個係因為佢缺乏一個系統性同埋條理性，所以咧好難晉級嘅。呢個問題咧就話咧，工作咧係需要有系統性同條理性嘅。金嘅人咧可能會跳出個關架嘅，跳出咗嗰個思維嘅，即係話咧佢將佢自己編排嘅歷程咧變得更加混亂嘅，就唔能夠有規律去做。如果要改善你嘅人生命運咧，你就要再規劃翻你每日做嘅嘢，同埋咧人哋做6小時咧做8小時咁嘅心態去做，咁你就會得到好嘅。適合職業金融、會計、法律、管理用嚴謹嘅思維嘅職業，即係簡單嚟講，頭先講嗰樣嘢啦，即係佢邏輯思維可以訓練嘅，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你係需要做一啲管理啊、法律啊、會計呢啲比較上有系統性嘅思維嘅職業，並不是你沒有，係你需要有。Okay? 改善嘅方格咧就係話用金嘅元素，咁你要提升你嘅專業技巧啦，同埋邏輯思維啦。頭先我所講嘅嘢啦，即係話佢係冇，但係你要訓練。財運方面咧，理財能力不足，後生嘅時候咧缺乏金嘅人咧係真係咁樣嘅。
佢咧就即係簡單嚟講，對金錢咧缺乏遠見。人哋咧可能咧就儲錢就買樓啊、結婚啊、退休啊嘅規劃咧，喺缺乏金嘅人身上咧就冇發生嘅。喺年青嘅時候，當佢老年嘅時候咧，因為佢年青嘅時候咧冇呢種概念，咁啊去年老嘅時候咧出現一個好困，即係好難去改變現實嘅現象，就變成咧佢對所有嘢咧個果斷咧就又唔係咁好，即係佢嗰個決策能力又唔係咁好，即係佢嗰個先天性嘅問題又唔係咁好，所以咧到老年咧缺乏金嘅人咧就出事。所以咧，如果你係懂得命相嘅話咧，其實咧你係需要學會理財。學會理財咧就唔係話去做會計嗰啲行業嘅理財，係緊守自己咧嘅目標，即係點樣去發展你個即係另一個人生咧，所謂叫做改善嘅方法咧，可以太金色啦，行相翻金嘅行業啦咁樣，咁啊都係講嗰句啦，你做嘢係需要你冇嗰樣嘢就用嗰樣嘢啊嘛。性格方面最大嘅問題咧就缺乏呢個果斷，喺決策嘅時候咧猶豫不決同埋缺乏自信，呢個係先天性問題嚟嘅。呢個問題咧亦都影響咗好多嘢嘅。改善嘅方法咧就話學習決策嘅技巧同埋累積嘅經驗，呢啲全部都係你後期嘅事情嚟。後生仔你冇可能發生嘅事情，後生仔你出現嘅問題就係猶豫不決同缺乏自信。到老年嘅時候咧，你已經係過咗即係瓜都涼啦。講真就嘅時候咧，你就已經學會點樣去應對個人生嘅時候。如果你冇錢嘅話咧，你好大劑。老年嘅時候，你一定要知道青年嘅時候睇見八字冇金嘅話，你儲錢嘅習慣一定會有嘅。人際關係方面咧，其實咧佢表達能力不清晰，就係青年嘅時候出現嘅。咁啊，容易讓人誤解。其實咧係同個樣貌有關嘅，同埋你個即係你個樣啊。即係你有時咧表達能力咧係你講又冇問題啊，但係你個樣俾人覺得你唔值得信任啊，唔值得去接近啊咁樣。點樣先至可以做得到咧？咁樣化妝啊！男性都要化少少妝啦嚇，即係簡單嚟講咧，就呢個一定要啊！即係因為你嗰個人際關係咁不清晰咧，係講緊個形象㗎，係講個你個動作啊、肢體語言啊同你樣貌接頭嘅。如果你注意自己嘅儀容嘅話咧，你就可以解決咗呢個問題，人際關係問題。即係話咧，你要考慮到一樣嘢咧，你點樣咧？哇！我可以做一個叫做即係美貌嘅歷程啦，即係所謂男性又好、女性又好都要做呢樣嘢。不過大部分嘅金嘅人咧，早期咧都唔相信樣貌呢樣嘢嘅，唔中意化妝好平嘢咁樣。改善嘅問題咧就溝通嘅技巧同埋演講嘅培訓。咁即係話咧，某程度上咧係有啲工作咧，你係可以去進步嘅，亦都可以令到你嘅運氣更加好嘅。婚姻方面咧，缺乏金嘅人咧，其實咧就缺乏責任感同埋擔當，所以咧不婚嘅情況咧係好準，即係唔結婚嘅情況係十分之高嘅，因為佢唔想負擔啊，亦都唔想去即係為咗子女啊女人而即係男就女人啦，女就男人啦，都唔想結婚啊，想過一個獨身嘅生活，所以呢個咧金嘅人咧好容易唔結婚。改善嘅方法咧就係話咧多啲識咯，即係零冷漠，即係多啲識咯，多啲識異性咯，多啲同異性溝通咯。但係你冇責任啫嘛，唔係代表你唔可以同呢個異性接觸噶嘛。好，改善嘅建議，第一件事咧，缺金嘅人咧可以戴金飾嘅，咁太真金啊！即係幾萬蚊嘅金鏈咧，就我驚你跟你帶得嚟，可能俾人搶。咁職業嘅選擇咧，同金融有關啦，當然係。咁啊，生活嘅習慣咧，因為佢同佢嗰個佢漏咗一樣嘢啊，健康方面啊。嗱，咁咧就健康方面咧，就係話咧
缺乏金嘅人咧，容易呼吸系統出事同埋大腸出事嘅。呼吸系統同大腸出事，所以咧就要有氧運動同埋保持健康，即係去到50後咧照一照大腸咁樣啦嚇。心理建議咧就建立一個責任感同埋決策能力。咁啊，責任感呢樣嘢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噶啦，人哋做6小時，你做8小時，每次都加翻2小時。每樣嘢咧，人哋出1次，你去出3次，咁你個責任感就會高嘅。好，咁啊，總結嘅展望啊，5行缺金嘅人咧，人生嘅一定嘅影響嘅，但係可以通過多種嘅方法改善嘅。個人嘅努力同埋選擇咧，可以決定人生命運嘅關鍵。命理嘅分析咧，只係參考嘅啫。